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韓龍老師。嗱，而家俾翻個2025年3月6號朝頭早喎。嗱，3月6號夜晚咧，因為咧我就搞呢個投資講座啦，咁啊朝頭早咧就係咁以隨便就做啲咁啊趕時間做埋個 PowerPoint 俾大家，所以咧同大家講解點樣快速做嘅。OK， 去邊？嗱，第一睇咧先講呢度先啦。你見有一支大陽燭喎，大陽燭就23924啦。23924啦，咁啊高位咧就係24029啦，咁啊有100點啊見啊接近100點啊，咪係多過100點啊！如果計埋啲上下影線就100點，咁跟住嚟講咧，佢行喺呢個啱啱開始嗰8分鐘咧，後邊咧就會一個叫做我哋叫內困 K 啊，內困 K，總之呢頭一次咧就包住晒後邊。包住晒後邊用個開嗰個9點15分就包住晒入邊，咁啊係上落咁嘅。咁啊有時咧呢啲咧即係我呢個有較為有經驗嘅聲底嗰啲，你哋嗰啲嗰啲聲底啊、聲底妹啊嗰啲咧會係上落，都做到嘅可以啊。俾大家睇睇，沽咗一個沽咗一個好快啊！呢度沽，呢度平。咁你睇翻下邊個表啊，對翻下邊個表，呢度沽，呢度平。OK， 咁繼續去片。嗱，呢個新嘅顯示就俾大家睇下。新嘅顯示就係話咧，我哋開倉嗰陣時咧，下戰序咧就沽，咁啊上戰序咧就係買啊，跟住咧平倉咧就係咧喺右手邊飛條紅線入嚟，嗰度買嘅平倉，咁容易睇啲大家。我話之前好多線啊，同學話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嗱，內棍 K 記唔記得啊？嗱，而家9點28分之後。呢啲就成100點咧，會通常都包住晒裏邊嘅。呢啲咧我哋識嗰啲就知道，上下其手啦。呢啲就呢啲人去到呢，我哋呢度沽，呢度沽，呢度買啊。夠膽嘅就係呢度買。不過我成日叫同學講，接近9點半之前咧就唔好亂喐手啊！我哋個手真係好有信心先嗱。如果呢啲咁震咗呢度啊，呢個綠色箭嘴指住啊，呢啲唔買，呢啲唔買，呢買呢個咧下一個升過前頂，我哋就知道就。咁當然啦，跟住呢2分鐘嘅少少震盪，跟住蹦上啦，跟住仲升嘅應該係9點半嘛，嘣一聲升咗上去。我哋唔升喎，繼續追沽喎。韓龍老師趕時間啊，趕時間做片啊。我同大家講真，我趕時間啫，即係我嘅經驗係喺趕時間嘅心情裏邊唔會影響到我。你個心情好緊要啊！你越有同學，如果你初學投資或者唔夠好多經驗咧。你越想賺錢係越賺唔到嘅，你心急嘅，呢個市場係好得意嘅，越想賺錢越賺唔到。